各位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倍星企劃呢個頻道啦。咁大家記得俾 like 啦。如果你係倍星研究所嗰個 Tier 嘅 Patreon 用戶呢，咁我啱啱今日下晝呢就開始加咗呢個 alert 嘅 function 啦。你會見到呢，如果多火嗰啲呢，就代表住嗰個叫做成交突然間加大啦。咁同埋呢，就係兩者咧有少少分別嘅，即係咧火同埋下低呢個標籤咧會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有時佢係個意思即係大成交咧係可能淨係炒反彈啦，但係都同時間咧係有可能咧係細成交，但係佢嘅走勢好嘅。咁當然最好嘅情況當然係又大成交又走勢好係最好嘅狀態啦。因為而家就會應該解決咗以前咧嗰種1725嗰個情況啦，即係之前講過就係1725咧嗰種叫做佢未升上嚟做好之前咧，佢已經其實咧就係由呢度咧6個幾開始咧就已經爆上嚟㗎啦。咁但係咧我就咧走失咗。以前嘅做法咧會走失咗嗰一段嘅，咁所以你見到佢咧好啱啦，彈咗上嚟之後就即刻回翻晒落嚟啦。咁佢其實咧，如果你眯埋眼嘅走勢咧，全部都係繼續向下嘅。咁嗰陣時咧就係 miss 咗以前嘅做法咧，就係 miss 咗佢未穿過紅線嗰段嗰個升幅嘅。咁所以咧而家咧就嗰個通知咧就會話俾你聽咧。即係例如呢啲咁樣咧，佢可能咧走勢唔好嘅，咁但係因為佢係如果假設啦假設咧就係佢個火嗰個數量夠多啦，咁啊最多係5嘅啫，因為有啲人其實係超過，實質上係會超過5嘅，即係超過5倍嘅，咁所以咧如果你見到有超過5倍咁，但係雖然佢個走勢唔好都好咧，你會有機會見到佢咧都會依然出現啲升2-3成嗰個狀態，咁呢個咧就幫助大家，就唔係以前嗰種咧，就係叫做走勢好先至升啦。因為以往我自己做法，的確係走勢好先至買嘅，因為我就自己比較少咁樣短炒嘅。咁但係你會見到啲情況咧，就係例如好似琴日都有人喺 Patreon 度係買咗呢一隻。即係臨收市前啦，就買咗隻陸生親水膠體啦。咁其實佢就咧，你話講話走勢好唔好咧？咁一定唔好啦，因為佢已經跌穿晒所有線啦。咁但係咧，佢係會出現一種狀態咧，就係佢會搏反彈啊。咁所以佢嗰個成交咧，其實今日咧都係好大嘅。即係你見到啦，咁嘅16億市值嘅嘢咧，竟然個成交有成2點幾億啊！咁我今朝都改咗嗰個少少問題咧，咁所以咧就算你而家再試咧陸生親水膠體咧嗰個狀態咧，都會係叫你搏反彈咁樣嘅。咁但係大家即係呢個始終都係工具啦，咁所以咧變咗有啲嘢咧係都係最終咧都有少少自己判斷嘅。即係例如佢而家雖然都會叫你去搏反彈啦。即係你試下撳一撳佢，都可能會話俾你聽，博到唔知幾多錢嘅。咁但係究竟係咪真係可以完整地去到program 上講嗰個位咧？咁大家都要自己識得去衡量咯。咁係啦，因為佢總言之就大家都要當佢係一個輔助性質啦。因為個 case 咧，其實嗰個情況都係有好多種，咁好難咧就一概而論咁去講晒出嚟，咁所以咧我係即係雖然都會係逐漸咁樣改進嗰個 program 啦，咁其實大家應該見到之前嗰啲止蝕位咧都會開始正常翻啲啦，咁除非即係某啲股咧係拋得太勁嘅，即係例如近排大家炒到成日都炒嘅72啦、超媒體啦，咁其實嗰啲咩股咧，其實你已經好難去 set。即係根據個圖去 set 嘅，因為你見咧連日線圖咧，其實都跟唔到佢嗰個走勢嘅。即係你
見到用日線圖咧，你最近嗰條線咧都已經係去到0.7嘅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呢度咧已經去到1.6咧，就好難走去咁樣跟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去到咁嘅情況嘅話，可能你自己就會簡單啲咧 set 翻做10% 嘅止蝕位，咁就大家要有少少靈活性啦。咁講開呢一隻咧，大家見到一隻琴日咧就跌咗，即係另一隻1084咧就跌咗勁多，之後升咗60幾啦。咁其實咧有啲咧。其實其他都某啲股咧，我覺得都有啲咁嘅似嘅狀態嘅。咁唔知會唔會突然間噏中啊？咁大家都留意下啦。咁咧就包括咧，其實咧之前有成日講嘅中國春來啦。咁其實呢一隻嘢咧都係同1084一樣咧，都係接近升咗成年嘅啦。咁你睇翻呢隻陸新親水膠體咧，其實都係我上年開台嘅時候講嘅啦，已經。咁變咗咧，呢啲升咗咁鬼耐嗰啲咧，而且就其實當時講嘅時候咧，連而家大家都有玩開嗰隻大山教育咧，都未升嘅，佢都已經咧，呢隻中國春來1969咧，已經係咁炒上去嘅。你見到佢咧，其實係仲早過隻大山教育嘅。大山教育咧就係望翻先，咁咧就係9688嘅。咁呢隻都係好誇張，96唔係9688，9968定咩咧？等睇下先，9986啊。咁你見到咧9986咧就都係去到一日咧一個年尾嗰陣時咧，仲係跌咗落嚟咧，先至咁樣爆上去。咁所以咧呢啲咁嘅嘭嘭聲咁上嗰啲咧，大家都留意翻咧。咁佢會唔會有一日咧會出現咗好似叫做1084啦，陸親膠水啦，會無啦啦咁樣嘭一聲咁樣落咯。咁所以我嗰陣時都講話，去到呢啲位咧，就真係自己記得係由之前講嘅長揸咧，都會變咗短炒。因為你去到呢啲位咧，你好難仲講，即係升咗成3-4倍咧，好難仲講話呢啲叫做長揸咯。因為嗰陣時都講佢同隻浮風嘅話，肯定係浮風正常啲啦。咁呢隻我都唔知究竟佢點解無啦啦可以升到咁嘅款啦。當然佢嗰個業績係都係好似係 OK 嘅，佢咁講。咁但係你知啦，呢啲嘢咁業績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即係信不信由你啦。咁到跌咗落嚟嘅時候，冇個位嘅時候就再話俾你聽咧，原來係有問題咁樣啦。咁當然唔係講呢隻啦，咁就以往有其他公司都係咁樣啦。咁所以你會留意翻一啲炒得即係過往個市咧太過差咧，佢都炒到冚冚聲嗰啲啦。因為你諗翻下上年，其實教育股咧就應該係打壓得好鬼勁嘅，就包括就算新東方在線都好咧，佢上年呢個成年都沉淪到嘔嘅。咁所以咧，竟然啲中國春來咧係咁樣升，咁除非你知道佢有啲咩特別事啦，係嘛？咁你就歡迎大家下面留言話俾大家聽啦。咁同埋大家都記得留言講下啲 number 又好，打 emoji 都可以嘅。呢個都純粹想講翻俾大家聽，你留意翻一啲炒得過熱嘅公司啦，因為呢啲真係唔知佢點解會升到咁啦。咁另一隻咧就係頭先大家都應該有留意到啦，就係智恩。智恩其實亦都係好癲嘅，大家唔好見佢3個幾嘅，但係其實咧你望翻成幅圖咧都係一啲好瘋狂咁樣向上發嘅。咁我一講完之後咧，就未必即刻係收皮嘅。你見就算我上年講嘅810啦，咁到我所講嘅目標價咧，佢都會繼續升完之後咧，先至升到穿晒啲線咧，佢先收皮嘅。咁所以咧變咗就而家講完之後咧，佢可能都係熱炒向上㗎，咁就唔好大家懶醒
不過呢啲都冇得俾你估嘅，即係好難估佢會唔會抽到上4、5、6蚊之後咧先至揈落嚟啦。因為你見翻頭先1084啊嗰啲咧，其實你望翻而家嗰個市值就嗱，而家咧呢個就係現價就係2蚊到啦。2蚊咧，而家咧就係有成16億，咁啊去到4蚊其實都係30幾億嘅。咁你變咗咧即係2187，我就唔知佢會唔會都係去到30幾億爆啦。因為你見到以往當然可以炒到成1000億都得嘅，咁但係你見到佢啲市盈率都非常之恐怖㗎，呢啲都咁，所以大家留意會唔會出現啲咁嘅情況啦。咁啊調翻轉喺佢插完之後嗰日咧，就突然間會咁樣大升。其實以往都有嘅，咁你唔好問邊隻係值得去咁樣掉法啦，因為一來我就自己本身就少咁樣去賭嘅，咁呢啲純粹咧係你反而衡量自己會賭幾大，同埋就係嗰個賭性有幾強啦。咁因為我見Patreon 都有唔少朋友係好成功咁樣博到呢啲咁嘅博反彈呢啲咁嘅大升嘅，咁我反而就冇建議過呢啲嘅，因為我驚講完之後跌咗落去咧，佢係唔識得彈翻上嚟嗰下就大鑊，因為有啲我都見過跌完70%之後，第日再跌多70%咁落，咁先至再彈嘅，咁啊屙招咁樣，咁所以咧我就冇去特別講啦，咁變咗就反而而家就叫大家留意下咧，即係呢啲會唔會即係睇下你想炒向上定炒向落啦，咁佢應該都會炒向上一排之後咧先至會冧檔嘅，咁所以就唔需要咁急，即係橫掂你都係冧檔之後先至入嘅啫，咁大家可以睇下佢呢啲冧檔之後，咁你咪少少地又搏一搏咯。咁如果你話講翻啲正常嗰啲咧，其實咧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咧，即係應該大家冇乜興致嘅，就係啲銀行股咧，其實咧啲走勢咧都唔錯嘅。咁即係當然大家耳熟能詳咧，就係渣打銀行啦。咁我都係噏下呢啲細型啲啦。咁其實就算大新都好似我印象中都 OK 嘅，咁大家都可以留意翻，因為見到其實都誇張嘅呢啲，即係東亞咧竟然係翻去即係09年都冇咁差嘅時候咧，而家係竟然咧可以去到咧最低上年啊，係可以去到幾多錢咧？係可以去到7個幾嘅，即係你09年買完之後摸個底都冇諗過，揸咗成10年有多之後咧，竟然咧係仲衰過09年嘅。咁呢啲咧就係呢啲香港嘅傳奇嘅。咁啊變咗即係純粹講下，而家個走勢算係 OK 啲咁解啦。咁睇下有冇人係炒開啲銀行股啦。咁因為我哋香港都好多銀行股都跌到即係09年眯埋隻眼。再開翻隻眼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哇，即係好彩嘅係一模一樣啦。咁啊唔好彩嘅咧就係見到咧，明明我摸底嗰陣時都有雙位數嘅，咁而家睇完之後得翻個位數，咁啊呢個就係所以可以搏佢，即係有冇人短炒下呢啲咯。咁啊我就好少講話啲內銀股啊嗰啲咩好抵，因為我哋咧即係沒有最底嘅，只有更底嘅，咁所以咧變咗呢啲我都唔覺得係值得去長揸嘅，只不過係叫做穩陣派嚟講咧，都叫做少少地安全啲咯，比較相對地啦。咁啊歡迎大家翻到嚟啊！咁大家記得俾 like 啦、subscribe 同埋就係 share 啦，同埋撳埋個鐘仔啦。咁啊記得咧係可以入翻個 Discord 啦、IG、Facebook 或者係 TG 啦，咁亦都有齊晒所有嘅 link。咁如果你入到嚟嘅話咧，記得下面咧有條 link 咧，其實係可以教翻大家點樣可以連接 Discord 嘅。咁我暫時見到啲人都順暢咁樣入咗嚟啦，咁所以咧就暫時段片係幫到手咧，就冇乜問題。咁啊，所以大家記得睇翻下面段片啦。
咁因為你如果唔入嗰個 Discord 咧，你又睇唔到啲觀察名單啊，即使係 Q&A 啊，咁你同人哋討論嘅時候，你見好多 idea 都喺嗰度出嚟啦。咁啊，同埋咧就係為咗加快嘅效率咧，我都加咗呢個機械人啦。咁其實呢兩個禮拜我都不停咁樣改嗰個機械人咧，導致佢會好多㗎。咁同埋咧就係我應該呢個禮拜都會開始即係叫做倍星研究所咧，因為有朋友係希望講咗 Trading View 嘅 program 先啦。咁我所以就會講 Trading View 啊。咁因為上個禮拜咧我掛住喺度改個 program 咧，就冇時間去做嗰樣嘢。咁而家應該暫時咧就會停一停去 update 個 program 住啦。咁第二個 program 咧就係嗰個 alert 嗰個啦，之後我都冇擺喺度。即係頭先大家都會立過下啦。咁嗰個咧都會開始運作啦。咁同埋如果大家有問題，歡迎都 PM 翻我啦。咁同一道理啦，呢啲啱開始喐嘅時候咧，都係會有少少怪異嘅嘢嘅，突然間有可能會出現。即係甚至乎依家我依個嘅問答機械人開頭都會有少少啲有啲特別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要容忍下，一開波嘅時候有少少可能有啲要改良啦。咁應該正常嚟講都唔會太古怪嘅。咁啊，觀察名單呢度其實咧，即時通知咧喺普通嘅 Patreon 都有嘅。咁但係呢個就簡單版啦。咁啊，純粹係總言之覺得係走勢好就掉出嚟㗎啦。咁就唔同而家新嗰個咧，新嗰個係會理埋嗰個成交啦，同埋會當日嗰個狀態啦。咁就會變咗咧，係會準確啲嘅。咁所以歡迎大家加入翻 Patreon 啦，或者係 Buy Me a Coffee 啦。咁亦都咧就希望大家俾 like 啦，同埋俾 comment 嘅。咁我都好快咁講一講個市啦。頭先講得太長，唔小心。